佢啊？係咪拉佢啊？喐喎，喐得好犀利咯。OK。快！好，冇事。哎，冧咯。冇事。阿爸，你我諗你走都得喎。你出嚟啊！冧啊！而家。睇住睇住。哇！你好。喂，大家好，阿 Jimmy 咧又嚟斬樹啦。因為咧就本身前邊嗰兩棵大樹咧有條細嘅我可以斬，但係大嗰個咧就好難斬嘅，佢需要幫手嘅。需要一個或者兩個嚟幫手嘅。本來都唔想自己做嘅，因為自己都70歲啦，係咪啊？但係咧好多時咧就啱啱呢個4月咧，嗰啲植物咧冇話咧就話生長得好快嘅，生長得好快，變咗咧你而家唔斬嘅話，如果你唔斬嘅話咧，就將來咧就生咗樹葉之後咧就好難噶啦，好難再斬噶啦咁樣。變咗我想叫人斬嘅，但係咧問咗2個 quotation， 嗰啲人都打電話嚟，佢都直情冇嚟做一個報價嘅。咁諗下，咁我都係自己斬咗一啲細嘅嘢先啦，好似嗰個後花園咁樣啲細樹我可以做到一日都要做晒清咗佢都可以嘅。但係嗰個2棵樹，其實前面2棵樹我希望斬咗一勞永逸嘅，因為呢棵樹咧種咗30年啦。咁我而家斬咗棵細先。星期一咧阿 Chris 咧就係嚟幫我斬埋嗰個大嘅，咁我需要幫手大，但係咧做呢啲功夫咧斬樹，大家唔好學一定要有步驟去做嘅，有啲專業人士教路或者做一啲預防措施你先好去做嘅。我就睇翻 YouTube 啦，應該嗰棵樹咧，如果係假設係直嘅，冇枝嘅，變咗咧就好喺前邊咧鋸少少，然之後咧喺嗰個邊入邊咧喺後邊嗰度再鋸，咁就可以控制到嗰個樹摘落嚟。如果唔係嘅話，好危險嘅，大家一定要自己諗清楚啲點去做。咁我睇到 YouTube 之後，應該就係咁樣做嘅。咁喺條繩拉住我老婆，拉住佢。今次本來想用電鋸嘅，因為電鋸咧，因為啲鋸咧本身咧就唔利啊，變咗咧仲差過用手鋸。反而我個手鋸咧仲食入得仲快個電鋸，所以我都係用手鋸嚟到抌垃圾啦。咁Jimmy又要揾翻嗰個dumping area 嗰度啦。咁我又去翻嗰個抌一個嘅植物嗰度。好啦，趁住而家免費嘅，咁依棵細樹終於都成功抌咗啦。咁我就希望咧就係個大樹星期一做得會比較好啲。好啦，我哋嚟到呢個 recycle 嘅西入邊咧，見得到咧就有好多唔同顏色咧，嗰個 container 入邊咧有啲鐵有啲乜嘢咧，你自己去揾啱咧，你就可以泊架車裏邊，然之後就將佢自己抌。你見到嗰啲車就喺度等噶啦。好啊，你攝到位就得啦，你攝唔到位冇計噶喎。喺呢度等位。大家好嗰啲手鋸咧，我估唔到呢一個手鋸咧真係好方便，好過呢啲或者係呢一啲咁嘅電鋸。好啦，咁我 Jimmy 咧就示範俾大家睇睇點樣好快見得到啦。呢啲普通嘅樹幹咧一陣間就斷噶咯。你見得到真係好快喎。即刻斷喎，冇問題嘅喎，快過打針嘅喎。呢啲鋸咧冚唪唥都係用呢個鋸嘅，用呢個鋸嘅，包括咗埋呢個我都係用呢個鋸。反而咧用電鋸咧就比較辛苦啲，唔知係咪我唔夠力咧嗰啲電鋸。好啦，咁我星期一咧就買咗個新機器電鋸嚟嘅，呢個新嘅，舊嗰啲咧通常已經係蝕晒，唔係唔利噶啦。呢個都係成20年買嘅。咁另外下一個嗰個太重啊，呢個都係5年到啫，啲電鋸已經係冇力噶啦。咁我寧願咧買個新嘅電鋸。
好啦，咁啊，我哋喺我嘅後花園嗰度咧，本來想叫人哋做打架，點知人哋都唔肯嚟啦。試過2間都冇人肯嚟，可能係太忙啦，變咗都係自己做啦。咁啊，呢啲細樹啊，自己做都還可以啦嚇，一日到應該就完全冇問題嘅。斬咗之後咧，我哋仲要將一啲嘅所有嘅植物咧，仲要運走去，大概需要5車度啦，就運到去垃圾池嗰度抌咗去。咁樣一朝嚟講，全日嚟講應該係做晒㗎啦。咁咧後邊做晒啫，但係仲有前邊㗎嘛，所以咧就係一個頭度，希望一勞永逸啦。好啦，咁啊經過2日咧，我喺後花園已經差唔多做晒啦。現在咧我就開始咧整呢個前花園。好啦，你見到咧呢個前花園咧，呢一個咧就我想今日咧就係星期4咧就係整咗先，跟住留翻呢個星期1咧同阿 Chris 咧同埋阿哥頓一齊去搞。因為點解咧？需要咧就爬上邊咧斬咗啲鋼線先，鋼線先，然之後咧再斬呢一個嘅支線因為咧需要後邊行人路啊，需要一個人睇水啊，各方面嚟協助嘅。咁啊，然之後先至開始斬下邊嘅。斬下邊我哋點樣能夠令到嗰個棵樹向邊一方面拍落嚟咧？當然有方法㗎啦。咁啊睇 YouTube 咧，我哋只要喺前邊嗰度咧斬開一個缺口，大概唔係好深啫，大概係兩寸或者1寸都得㗎啦。一個缺口先，然之後喺後邊開始鋸，佢就會傾去呢邊啦。我就會有繩去令到佢咧就係搭落嚟嘅。咁呢一棵樹咧就應該冇問題㗎啦。呢棵樹咧我就斬咗上邊個枝幹，下邊我已經界到㗎啦，跟住再喺前邊嗰度斬開一個嘅虛位，佢就會倒落呢一邊㗎，或者我揾繩嚟倒落去。好啦，你見得到咧，呢個咧就係以前係我哋爬山用嘅，擺喺自己嗰個腰度嗰度，跟住咧阿 Chris 咧會帶上去啦，然之後咧會綁住嗰個樹，佢有啲繩咧就會綁住個樹咧，就可以咧就係穩定咗喺上邊，唔會跌落嚟。將啲樹幹上邊啲長嘅樹幹慢慢剪。我用呢個新鋸咧，就可以喺新鋸嚟啊嘛，所以咧就比較容易啲所以星期1咧淨係斬呢棵樹，今日咧我就斬呢棵樹，就呢個唔係好問題嘅。好，現在開始。好啦，咁呢度咧而家就7點半到，因為太早啊，我唔想開機器你見得到咧，斬咗，我用呢個鋸好犀利，呢個鋸斬到呢個邊先，佢跌咧就會由呢度跌噶啦。將呢2個枝咧架出嚟。琴晚咧我試過咧用個鋸咧都可以直接鋸一鋸嘅，冇問題嘅。應該呢棵樹係冇問題嘅。好啦，咁真係鋸咗陣間咧，成棵樹冧咗落嚟啦。估計一樣。好啦，咁第2支杆又俾我拉下馬啦。咁而家開始係主幹。好啦，呢2個叉樹咧已經整咗落嚟啦，我就靠呢個氣壓剪，將嗰啲枝咧全部剪晒落嚟。剪晒落嚟咧容易擺，跟住粗嗰啲咧用電鋸鋸就得噶。好啦，咁而家到呢支龐大嘅細樹啦。最先就將呢度咧前邊咧整個缺口，跟住喺下邊鋸一條繩咧就拉落嚟，拉到嚟呢條柱。好，有時咧電鋸都唔及呢啲咁嘅鋸仔有時啲鋸仔咧反而仲好。呢啲鋸最嚟，呢啲鋸就唔得嘅。好啦，因為咧我選咗個眼入邊，應該個眼咧就唔好喺度嘅，比較難鋸啲。嗰個眼應該高少少就好。整到呢度之後咧，佢有個街拉。我呢度咧用鋸到呢度之後咧，佢會自己咧會咧
冧到嚟一度嘅，我有條繩綁住，我叫我老婆咧拉住佢，就只有一地方咧就係冧落嚟一度啊。好啦，因為啲鋸咧好多時你用得耐咧，嗰條鏈你要換嘅，呢條鏈你唔換嘅話咧係冇用嘅啊。所以我買新鋸，呢條鏈都唔平嘅，10幾磅，所以咧買個新鋸50幾磅，買翻嚟咧啊，就最主要嚟講咧，都係咧鋸呢個先係最難嘅。好啦，你見到我最後階段啦，啊，插咗去就已經開始喐啦。有時咧，我哋就將一啲嘅噴呢啲油咧，啊噴一噴佢，咧就容易啲咁多。好啦，基本上做快冧啦，啊！我拉，而家拉佢啊？係咪拉佢啊？係啊！喐喎，喐得好犀利咯！喐 ，OK， 快！好，冇事。哎，冧咯！冇事。阿爸，你我諗你走都得喎。你出嚟啊！冧啊！而家睇住。好啦，見得到咧，冇事，架車擰咗少少，全部搞掂啦，完整都係從呢個裂口入嘅，perfect。我揾個撬嚟幫我撬一撬佢 ，perfect。好啦，清潔咧就靠呢個氣壓剪咗啲樹幹，半個鐘頭內咧，將啲樹幹咧全部咧剪晒佢，剪晒之後咧就光禿禿一條木，跟住咧就揾強力嘅電鋸嚟鋸到一碌碌。好啦，咁啊呢度啲咁嘅樹幹咧 ，Andy 就幫我咧就綁好咗，跟住用個細車咧就將佢咧送去垃圾池。好啦，咁細棵都好啊，都要半日時間嚟搞佢何況呢一棵添好啦，咁你見得到咧，呢棵細樹咧，見得到 Jimmy 咧，都係用呢把鋸嘅，都係用呢把鋸鋸。佢用電鋸咧，因為啲電鋸咧耐得滯咧唔夠力嘅，呢個都係樹同呢個樹一樣嘅，喺個叉入邊嘅，我都係用呢把鋸嚟鋸嘅，反而呢個鋸咧，反而仲好鋸，係容易就手，你見到鋸咗落嚟，就將嗰啲樹枝咧用油壓鉗你將佢剪咗之後咧，如果新嘅嗰個鋸嚟咧，先開始斬佢一碌碌非常之完美非常之完美。雖然唔係好大，但係咧用電鋸反而我覺得係辛苦啲，反而用鋸咧更加好。